話說有人個水壺漏咗喺架車上面，果然係真係 frustration 啊！時也命也，天意嚟嘅真係。呢個咁神奇，我哋喺個 What are we doing？點解嗰個裝你嗰邊，呢個裝我嗰邊嘅？然後你個飛輪點解係擺喺嗰邊嘅？ I'm sorry 啊！你可以錯嘅嘢全部錯，你連個飛輪你裝喺嗰邊，你做乜嘢啊？證明好耐冇錯。哇！有啲驚恐喎，呢條點咁樣？咩？甩咗啫嘛！就未開始咧，就已經要解決呢條 chain 打晒棘嘅呢個問題。OK， 可以啦。What's up guys and girls，我係小島單車阿島，寫住露露。如果大家睇3年前嗰條片咧，佢就係同我一齊踩大欖嗰個人。我哋而家位置喺多倫多嘅 Mississauga， 我哋今日會踩去 Niagara Falls， 大概係110公里左右。呢一度我啱揾到啦，嗰個海拔高度係80米，咁去到終點係200米。其實基本上今日幾乎係沒有爬升咁。希望我哋可以搭得到，希望可以搭到4點鐘個班車，雖然機會好似唔係好大。喂，雖然話紅燈可以右轉，但我唔敢喎。喺單車嘅時候，我唔介意等多一陣嘅。嚟到多倫多旅行點可以唔去大瀑布呢？由多倫多市區揸車去 Niagara Falls 大概係1個半鐘頭嘅車程。今次我哋踩單車冇得行高速公路呢，單車路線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啦。我哋出發嘅位置喺多倫多市區西南嘅近郊 Mississauga， 沿住安大略湖邊向西南前進，經過好似香港淺水灣或者台灣北海岸咁樣嘅湖畔，嚟到第一個市鎮 Burlington。之後我哋穿過呢條狹長嘅捷徑，喺工業重鎮 Hamilton 食咗個午餐，就進入大順風嘅路段啦。喺湖嘅另一邊遠望多倫多嘅天際線，見到 St. Catharines 嘅市界代表終點不遠啦。離開湖邊繼續向東，嚟到美加邊境，再向南，到達今日嘅目的地著名嘅尼亞加拉大瀑布。計劃里程有111公里，總爬升呢就唔係好多，只係得200米。個馬標佢係咁偏咗，因為我一路可以睇到。One eternity later。今日嘅風向係西風啊，大概10到15 knots 左右。暫時呢一段我哋向緊西南，去緊 Hamilton 咧，有少少嘅逆風。過咗 Hamilton 之後，過咗60公里就會係順風，一路去到終點。多倫多個咩話？淺水灣好正。我哋好似有一條30幾40公里嘅直路喺度咯。使唔使咩話？所以呢度係 Oakville 嘅 City Centre。大家都比我哋聰明啊，揀順風個方向踩。我呢邊嘅3% 嘅高度，條路唔見咗喺後邊。確定唔繼續行馬路嗎 ？OK。話說有人個水壺漏咗喺架車上面。即係呢度如果運動場，我估有水啩。油站補給嘅同時咧，咁我亦都可以喺度換一下電。你一去咗前面，即刻就咁大逆風嘅。Are you OK？ 我喺前面。OK。俾人大車推一推，冇命。而家你個位置喺 Burlington， 路路居然走咗入去人哋嗰個酒店大堂裏面涼冷氣喎。冇冷氣嘅。話說前面啲舊嘢係嚟到 Burlington 一定要打卡嘅，就好似大埔海濱公園嗰咁。
unpaved 真係搞唔掂，呢一架係公路車嚟，即係呢度咁樣行啦，係咪啊？過咗佢，同埋係咪喺呢度上嘅咧 Crossing route to Hamilton 嗰個藍色牌，有啲似賭波海道嗰啲。係咯，好有賭波海道 feel。我想影相，停低影相，停低影相。OK， 唔係呢度啊 ？Fine。我淨係行呢度啊嘛，係咪啊？會上咗公路啊嘛。上嚟啦，爆胎啊！哇！Downslow 38.7公里嘅里程，我哋嚟到 Hamilton。OK， 見到有嘢食就食啦，我想。雖然唔係話非常之肚餓，但我費事。好，係你中間賴事。A few moments later. 食完個 fish and chips 嘅晏晝，而家係晏晝2點鐘嘅時間，向東前往 Niagara Falls， 大概仲有60到70公里左右嘅里程。因為今日吹西風嘅關係咧，剩翻落嚟全部都係向東，應該就會一路都係順嘅。跟住一路鏟到去篤咧，就轉左就可以入呢個 N service。但係你有冇 save 到喺馬標裏面？冇。我唔識 save。應該有嘅，但我唔識，我唔想研究。呢度行過去有個 stop sign 就 R frustration。Fruitland 你嘅真係 frustration。我覺得 frustration road。有冇得提早離開呢條街啊？呢個路況唔 OK 喎，呢度。果然係真係 frustration 啊！車冇嘅喎，冇計啊！呢度就係一個工業區。條路好差咯，我想話。喂，好好多呢度。我話影唔影到咧？對面我喐，唔係啊，我肉眼睇到啊，但係你嗰度，佢 focus 咗落我隻手指度，冇辦法。OK 嘛？唔 OK， 快一陣。好。主要真係嗰條66公里啊，整埋佢啦，差唔多啊，2/3啊。下個 checkpoint 係再下一個interchange 嘅7.1公里啊，66.9加7.1，74。根據路嘅 philosophy 咧，就係如果一條路線佢嘅里程係非常之長嘅話咧，咁可以將佢 break down 到好多個唔同嘅 checkpoint， 咁你感覺上咧就冇咁辛苦啊。所以我哋下一個 checkpoint 係7公里之後，雖然定嗰啲 checkpoint 好似都係乜都冇嘅。食住呢個順風，應該如無意外，我哋大概晏晝6點鐘左右會到達嘅一個鐘。加油啊！轉個彎就到㗎啦！
呢度應該係差唔多係你講嗰個 checkpoint 喎，我見個里程上差唔多咗。呢度係嗰個 checkpoint。 OK。嗰度就係嗰個 winery。 OK。你嘅 FTP 係幾多？而家話100幾，即係完全冇出過力。唔係冇出過力嘅，踩長途就係用65-60% FTP 嘅力嚟到踩㗎啦，差唔多咁樣，差唔多。有時係望到嗰個無止盡嘅條路太直，跟住你見到前面嗰個海市蜃樓。啊！你唔講我都唔覺啦。嗰時你話邊有咁容易俾你？你估住台灣可以成日都100幾又好似真係未去台灣之前邊有咁興成日下100咁樣踩法？但係去咗台灣就好容易。你中意100你點砌都得，嗰個100真係好易砌到出嚟。太熱咧，搞到好似冇變到咁多水，所以要投，絕對要投。投啊！如果唔投真係搞唔掂。冇所謂啊，你想喺呢度或者嗰邊？嗰度純粹順手買水。好。嚟到 St. Catherine， 即係去到 Niagara Falls 之前最後一個鎮啊！而家里程係81公里。係我哋喺 St. Catherine 嘅停站咯，85公里嘅里程，還好嘛？A few moments later. 左轉 Forth， 右轉 Ontario， 右轉 Queenston， 咁就只有三個路名要記。離開我哋喺 St. Catharines 嘅 checkpoint， 我哋只係食咗一條 energy bar 就結束咗我哋嘅補給。咁跟住大概仲有30幾公里左右會去到 Niagara Falls， 慢慢接近美加嘅邊境，然後再沿住美加邊境向南，去到個瀑布嘅位置嗰度。OK 嘛？有少少辛苦，因為啲酸開始啦。好。唔係，如果頭先嗰啲爬坡你跟唔到，你用自己 pace 啊。我頭先都係用自己 pace。因為你我擰可以再嘥。我擰住面見唔到你，我就會減慢㗎啦。而家時間係晏晝5:45，咁希望唔遲過8點鐘到達，仲有8公里到下一個 checkpoint 啦。好。唉，結果得到嘅事情咧係爆咗胎嘅，咁但係到底爆咗喺邊度咧？我完全唔知，亦都哇，幾大支針！里程係啱100.7公里嘅位置就爆咗胎嘅。38蚊啫 ，OK 啦。38蚊。好，我俾啊。時也命也。天意嚟嘅真係。我哋喺呢一個鳥不生蛋嘅地方，以爆胎作結嘅今日嘅 ride。里程嚟到100公里，啱啱好100公里。我覺得行得突然間一下個路面嘅感覺非常之強。我哋上咗車之後，盧盧就話：不如我裝我個後轆上你架車嗰度啊！去到火車站你自己踩過去。非常感謝盧盧借條後拎俾我，等我可以影得到以下落嚟嘅 footage。我哋嚟到 Niagara Falls 嘅 GO Train Station 啦，非常感謝各位嘅熱心幫助啊！首先係 Uber 司機嘅幫助，幫我哋由嗰個鳥不生蛋嘅地方帶到嚟 Niagara Falls。第二係盧盧嘅朋友借出呢一架車。第三係喺呢個咁強嘅情況之下，盧盧借出佢嘅後轆啊。咁由呢度出發，大概係4公里左右，會去到尼亞加拉大瀑布嗰個瀑布嗰度。似乎呢一個位置已經睇到瀑布啦吧 ？Ladies and gentlemen， 呢個係 American Falls， 即係嗰邊其實係美國嘅範圍嚟㗎啦。咁我而家企喺加拿大嘅土地上面，我哋再向前少少睇下。各位，呢度就係 American Falls，and then
Horseshoe Falls。維園啊，路9號啦，咁我哋而家就翻去 GO Train Station 先。喺翻去嘅途中咧，就趁住冇乜人，都嚟睇下美加之間呢條橋係咪叫做 Friendship Bridge 定係 Ambassador Bridge？ 咁 anyway， 對面就已經係美國嘅國境嚟㗎啦。哇，7%！ 好，我今日全日都冇踩過啲咁斜嘅路啊！哇，感謝！咁咩謝啊？感謝你借嗰條 link 俾我，等我可以去到 Niagara Falls 嗰度睇到嗰啲。如果唔係你條片都唔知點完。唔係，我條片咪喺嗰度完咯，咁我哋終於就去完個瀑布，係我去完個瀑布，翻到嚟 Niagara Falls GO Train Station。今日呢個行程咧就嚟到呢度完咗啦。對於呢條片幫我咁 like、咁 share、咁 subscribe， 我係小島單車阿島，佢係老龍。我哋下次見啦，拜拜。You guys used the bus before? No. Feet up and let it come down. Okay, you got it. So pretty much it's going to do that. Oh, cool. Yeah. 你可以錯嘅嘢全部都錯咯，你覺得4點鐘我揸車翻嚟，應該唔得，係應該唔得嘅。買團啊 ，Foreign Affair Winery， 外交啊嘛，咩外國西啊？我哋喺呢一個寮北新界你都永不久矣啊！呢個去都係一件好